咩地方啊？仲行開啊！嘿，你都係啊！好啦，等我睇下先啊。呢度大約係2000年前嘅中國，咁講而家先係楚漢相爭嘅時期啦。楚漢相爭，我中史差都知道，而家打仗打到飛起嘅喎，你係咪想靠我啊？總之我嘅責任就完成啦，我走先啦，拜拜。喂，啊係啦，我約咗女朋友啊，你哋自己搞掂啦喎，拜拜。拜拜啦，我掛住我啊！哎呀，好在哎呀，呢度咁高，點落去喎？等我喺神奇背包度揾下，睇下有啲咩啱落山用嘅先啦。呢樣唔啱，呢樣唔啱，呢樣都唔啱，呢樣都冇用啊，呢樣都唔啱。哎呀，點解咁鬼難揾㗎？點啊？你揾到未啊？咪嘈啦！啊，揾到啦，一於就用佢啦。嘿，以為咩新鮮嘢嚟添？13集嗰陣已經用過咧。上嚟啦，咁多嘢講。嗱，符韻啊，我哋出發啦！一啲力都冇，唔怪得打敗仗啦。我梗係餓到眼花花頂。大軍兵敗至此，睇怕天要亡喎，你都係唔好再跟住我啦。我真係想陪住你，同你共生死咋。美人，我意已決。霸王，唔好我哋好似撞到啲嘢喎。霸王，霸王！我唔識游水啊！救命啊！快啲去救佢啦！霸王唔識游水㗎。霸王，快啲啊！你哋仲睇咩啊？你唔好再推啦！快啲去救佢啊！哇，阿姑啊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做咩仲唔去幫手啊？我唔識游水啊！真係冇用啊！肥騰騰做水泡都好啊！霸王，霸王，你冇事嘛？喂，老夫子，你點啊？冇事啊嘛？霸王，你見點啊？唔好嚇我霸王夫人，發生咩事啊？啊！嚇！大膽漢賊，竟敢傷害霸王同夫人！喂呀，係佢自己跌落水㗎咋，我哋救翻佢啫喎。仲喺度砌詞狡辯！停手！聽住啊，係佢哋3個救翻我哋㗎。你哋誤會咗啦，冇事，我哋都走先啦。等陣啊，而家天色都唔早啦，不如你哋幾位就去我哋個營地度休息1晚先至再走啦。唔使啦，多謝晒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好肚餓啊。咁各位回營之後，我哋一定為各位準備豐富晚膳。係咁，我唔客氣啦。哥哥，點解嗰2個人生得又肥又醜嘅？你點可以以貌取人㗎？佢哋話唔定係呢度嘅英雄人物嚟㗎。哦，跟住佢哋睇下。好啊，哈哈。天啊！你到底想我點啊？霸王啊，咪動氣啦，身體要緊啊！
啊！呢個時候就等我秦醫生出場啦。等我聽下先啊。你哋幾個喺度裝神弄鬼，壞我大事，邊個叫你哋救我㗎？霸王，你知唔知咁樣動氣有傷身體㗎？係我哋救翻你㗎，你仲喺度鬧人，有冇搞錯啊？你知唔知我係邊個？夠膽對我咁無禮，太過分啦！我話知你係邊個都好啦，總之對人咁無禮就係唔啱㗎啦。你講乜嘢話？霸王都話咁會有傷身體啦。睇你哋一身裝束，幾位一定係外來人嚟啦。你哋嘅救命之恩，有機會我哋一定會相報嘅。小意思啦，唔使客氣喎。咁咧，見你生得咁俊俏，我一個妹妹啊，我將佢許配俾你，當係報答你。妹妹啊，你個妹同你生得似唔似㗎？我的確咧就靚佢少少嘅。你真係有艷福嘅啫。係咧，你哋咁氣宇軒昂，未知高姓大名呢？其實我哋就係高大威猛秦先生，一傳胡曉老夫子，活潑可愛大番薯，人稱潮爆自然超人氣靚仔三人組。你哋玩夠未啊？真係不知所謂啊！咪住，我冇動氣啊！咁都等我哋自我介紹啦。呢位就係西楚霸王項羽。你哋好似唔信咁啊！我有冇聽錯啊？你哋而家知驚未啊？楚霸王，你頭先就係諗住喺烏江自刎啊？唔係，我哋俾漢軍包圍，而且四面楚歌，啲士兵又全部敗陣，我哋實在係走投無路，先至會諗住。莫非你就係虞姬啊？正是。歷史明明話虞姬係絕世美人嚟噶，點解會絕到咁絕噶？慘啦！呢次弊啦，我哋改變咗歷史啦。今次大難不死，一定係上天派你哋嚟救我哋噶啦！幾位真係我哋嘅再生父母，多謝晒你哋啊！係天意。既然你哋救翻我，一定係天意，天未亡我，天未亡我，我太蠢啦，竟然咁快認輸，唔得，我一定要重整楚軍，打敗漢賊劉邦。你哋平時成日扮晒仁義道德懶好心咁啊嗱，救人啊喎！睇你哋今次做唔周身蟻，唔知你哋點收貨啦！哎呀，我哋快啲諗計，令到項羽同虞姬翻返去烏江自刎啦！如果唔係就改變咗歷史噶啦。哈哈，將軍。老夫子，你哋一定要盡快諗到個兩全其美嘅方法啦！我諗到啦！嗱，我哋首先咧就可以咁樣，再跟住我哋就可以你嚟咧？唔好嘅，你係第一男主角，我點好意思搶你風頭喎？咁你啦，你嚟啦！話晒你係第二男主角啊嘛！嚟啊！我邊度做到大事㗎？唔得啊！你係眾望所歸㗎。你嚟咧！你嚟啦！你嚟啦！你嚟！你嚟啦！你嚟啦！咦，奇怪啦，唔得啊！唔得啊！我哋點可以去殺人嘅？唉，咁又唔得，咁點啊？我諗到啦！
日語令佢哋兩個死得舒服啲啦。話你哋知啊，飽死咧就係最幸福嘅死法啦。我哋對佢哋真係好好噶，好香啊！哇，乜嘢咁香啊？哦，嚟啦嚟啦，有好嘢食啊！呢啲咧就係我鄉下嘅燒番薯咯，好好食噶。哦，真係嘅。食多啲啦，營養豐富噶。哇，真係好香啊！我都想試下食啊！等陣先啦，等我試下有冇毒先啦。好香啊！真係好味啊！冇毒啦嘛？咁下個到我咯。呢個都要檢查下先喎。既然試過冇毒嘅，咁我都想食一嚿。呢嚿冇毒噶。我都好想食。呢嚿冇毒啊！等我試清楚先啊。唔係啊嘛，佢唔係中咗毒啊嘛。真係冇用嘅。有啦！你做乜嘢啊？係咪諗到辦法啊？問世間情為何物？直教人生死相隨。你哋講咩啊？你唔使明我哋講咩喎。總之我哋講咩，你咪照做咪得啦。單你半隻眼嚟睇，你都算幾靚仔㗎喎。點解我會有種不祥嘅預感嘅？唔計，你真係貌若天仙，仙女下凡，凡夫俗子嘅我已經深深愛上了你啦。可惜我哋相逢恨晚，你已經有項羽，但係我都希望你可以接受我嘅愛意。呢個亂褲子啊，寫埋啲咁肉麻嘅嘢。我知道你嘅心意嘅番薯哥，番薯哥。自古情多女美人，竟然有兩個美男子傾慕於我，我真係命苦啊！你知就好啦。救命啊！爹哋，又似你，竟然敢對我虞姬無禮！虞姬已經接受咗我嘅追求，你死咗條心啦！估唔到虞姬竟然為咗貪圖靚仔拋棄我，我冇面目再見人啦！既然你咁傷心咯，就唔去自盡啦！霸王，唔得，我死過翻生，我唔可以就咁死嘅。世上仲有好多好女子。我輸咗俾你，心服口服，衷心祝你同虞姬幸福。再見。霸王，多謝你啊！太好啦，番薯哥，救命啊！唔好啊！我係唔會犧牲色相噶。哎呀，除咗咁，你仲有咩貢獻啫？唔得啊！等我出絕招咧！咩絕招啊？第一式就係叫筆友出嚟啦！創意無限，神奇畫筆，飛揚空間，畫乜都得。出嚟搏搏手啦，筆友！點啊？又想我畫啲乜嘢啊？我想你幫我畫支會自動導航嘅火箭出嚟啊！喂啊，你要嚟做乜嘢啊？梗係用嚟炸項羽咧！我哋三個唔忍心落手啊嘛，咁咪叫筆友幫手咯，呢叫借筆殺人啊，蠢人！哇，老夫子，咁做點得啊？咁你有其他嘅方法咩？喂，咪住啊！陳先生就講得啱啦，我係唔會幫你哋畫嘅，我係唔可以做埋啲傷天害理嘅事，係咁先啦，唔同你講啦。喂，咪走住啊！唉，佢唔肯係叫十兄弟出嚟咧。咩話？我冇聽錯啊嘛，叫我哋殺人。唉，聽我解釋先啦。唔使講啦，我哋係光明正義嘅化身，並唔係殺人兇手嚟嘅。今次咧真係考起我哋嘅，殺死項羽咧就會改變歷史喎，我哋又唔可以殺死佢，咁點算？邊個嚟救命啊？我有計啦！
依家呢度得我哋幾個先知項羽嘅歷史啊！只要我哋令依家啲人以為項羽已經自刎咗，咁咪一定唔會有違歷史咯。咁即係點啊？最好就係勸項羽隱居，以後唔好再出現咯。係喎，好嘢啊！大頭鹿，你真係聰明噶啦！我一於就叫虞姬介紹佢個妹俾你做女朋友啊，好唔好啫？切！你唔好以為我唔知虞姬個妹係乜嘢樣啊，都係你同佢襯啲啦。喂，真係行得通嘅咩？我點知啊？好香啊！各位唔使客氣，盡情食多啲啦。謝霸王，我先敬各位一杯。好酒。喂，你哋都一齊過嚟食。謝霸王，嚟乾杯！乾杯！霸王，你真係變咗啊！以前你對手下好惡㗎。慘啦，項羽而家開始變緊啦。嚟啦，呢杯係我同大王敬幾位公子嘅，多謝你哋嘅救命之恩啊！乾杯！本王有今日，其實都係全靠你哋。他日本王另起江山之後，必定俾個官你哋做。我哋一定為霸王奮力作戰。霸王英明神武，他日一定可以㗎。快啲同佢講啦，講。你講啦。你快啲同佢講啦。講咩啊？哇咩啫？哇！有咩事就快啲講啦。其實咧，男人大丈夫，講嘢唔好吞吞吐吐。係咁嘅。當今劉邦盡得民心，軍隊士氣高昂，霸王你想再另起江山，恐怕好難啦。混帳！其實我哋都係唔想你再去送死啫。係咯，你就算唔為自己打算，都應該為阿虞姬打算啦。佢生得國色天香，又跟咗你咁多年，咁你莫非老夫子對眼有問題？計我話，只係個腦有問題多啲啊！你兩個啊，同我收聲啊！你哋唔出聲，冇人話你啞嘅。唔通你要虞姬陪你戰死沙場啊？講真啊，於心何忍啊？你何不退隱山林，同虞姬做一對快樂嘅小夫妻？霸王，幾位公子講嘅都唔係冇道理嘅。你諗下，當日我哋喺垓下四面楚歌，我哋嘅楚軍大勢已去噶啦。虞姬，唔通你都唔支持我啊？唔係，我只不過係想同霸王過翻啲平靜嘅生活。我已經好厭倦打打殺殺、四圍流浪漂泊嘅日子啦。希望你明白。既然係咁，睇在虞姬嘅份上，我就姑且遵從啦。霸王，虞姬，霸王，好啦，今日咁高興，大家飲杯。飲杯。未啊，大王，不過就快噶啦。咩話？少少嘢都搞咁，點會中我手啊？大王啊，唔好玩啊！叫你哋對本會仔女出手啊！係。想我堂堂西楚霸王，破釜沉舟，戰無不勝，又點會甘於平淡嘅農耕生活呢？劉邦，今次我一定要喺你手上攞翻屬於我嘅嘢。陳小姐啊，你嫁俾我啦，好唔好？好味啊！好似天光啦喎。早晨啊，夫人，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霸王佢走咗。你講咩話？霸王走咗啦！霸王走咗。你哋睇下。虞姬，我知道我不辭而別，你一定會嬲我。
我決定獨自前去看營。親手擒殺劉邦唔係啊嘛？霸王此行一定好危險，你哋一定要阻止佢。最多我向各位下跪，求下你哋啊！放心啦，我哋一定會揾佢翻嚟㗎。冇錯啊，你唔使咁擔心嘅。總之我哋無論點都唔會俾霸王殺咗劉邦啊！講得啱，交俾我哋啦。多謝。好咧，我哋而家出發去揾霸王翻嚟。唔好意思啊，喺出發之前可唔可以食咗早餐先啊？呢個提議又幾好。唔可以啊！我都係提議下啫，使唔使咁餓㗎？附和下啫，使唔使咁啊？我我哋好快帶霸王翻嚟㗎啦，你放心啦。我會喺呢度等你哋平安翻嚟㗎。拜拜拜。